凌牙萬隻高空，迎戰前面急風，人也可似飛鷹翱翔即將天空海闊。若你肯，其實都可操縱情況，無論吉凶，仍力拼每分鐘。前路縱使崎嶇，仍懷自信，不惜一切未跌低。難道甘心沉谷底？不必怕，已捉緊你，不管怎樣亦等你。雨過天青以後，笑臉等於報酬，要以我手腳拯救出成就。過渡期無需喘氣，竭盡力從不捨棄，要與每刻競技，行瞬間扭轉生與死，要有這份勇氣。佢真係好中意呢份工。喂，唔好掛住坐啦，我而家冇晒氣啦，快啲過嚟幫手啊！真係唔使你嘅存款嘅，揭完唔兩揭就冇噶啦，唔記得噶啦。冇嘢喎，真係。係咪㗎？如果你決定咗係要咁樣做嘅話咧，就要撐落去咯，唔好停。同時咧，我喺背後你會撐你嘅。最後呢句最啱聽喎。我知啊，我知我盡咗力啊，但係我個心真係好唔舒服啊嘛。唔係因為我內疚啊，唔係因為雜誌寫咩啊，係因為你明唔明啊？我明，明㗎。我係啊，你幫手先得㗎。幫緊你先多啲，知唔知啊？你企喺度唔好坐，你真係。你就攞啲啦。喂，睇住條腸碌啦。開心啦喂。嚟。好啦，睇下啲嘢啦，唔好食啦。有佢啦，佢拍檔冠軍啊嘛，食多啲唔緊要，隨便。係，打得佢叻。有啦。你手好肥啊，快啲去洗手。啊，對唔住啊。你嘅坐低近，整幾條多春魚唔准吉蘭。喂，我又要牛扒、豬扒、魚蛋、紅腸、雞翼各一唔該，唔錯。咁多要求㗎，你哋真係麻鬼煩。係啦，多謝嚇。阿 Carrie 啊，要意粉定要 pizza？ pizza 唔該。一齊啦，阿大 Sir sponsor 㗎嘛。喂，點啊？將來啊，我都學阿 Ben Sir 咁有承擔啊，唔會逃避㗎。切懶醒，想學人啊？有排啊你！不過好彩咧，最尾阿 Ben 都有去到開會啊。如果唔係啊，都唔知道原來 GFS 上上下下個個咁支持阿 Ben 嘅，真係點啊！得未啊？考女情深啊，成日唔出聲。食嘢啦你。喂，唔食嘢你哋齋傾啊？你有冇嘢？有冇啊？汽水冇啦，我攞汽水先。汽水。豬扒乜嘢啦？你嘅豬扒。阿 Max Sir 啊？喂，啱啊，幫手攞嘢有冇嘛？好啊，我幫你手啊。阿 Mac 今日好開心啊！佢咁中意熱鬧，今日咁人齊，佢做滿場飛咩？ Pizza 你想食齋定食肉嘅？冇所謂，是但唔該。喂，你口才咁好，有冇諗過轉行啊？唔係好明喎。上次區議會回應啊，班傳媒簡直心服口服啦。我都係講事實啫，我就覺得公道自在人心啊嘛。哎，坡 Sir 打電話嚟啦。喂，阿婆，坡 Sir，坡 Sir，等下你啊，買紅酒啊。係。OK， 唔該。好，等你，拜拜。點啊？失救嗰個小朋友咧，個報告出咗嚟啦。原來佢有先天性心臟病，同埋佢屋企人都唔知道。咁佢嘅死同阿 Carrie 嘅治療都冇關。如果早啲知道，小朋友可能會救得翻。點都好啦，件事都完咗啦。咁總算係討翻個公道啊！咩女又攞咁耐嘅？我係叫佢啊，起身啊！唔好食咯，係咪你燒㗎？唔係，哇，使得走得咁快啊！啊，件事都解決咗啦。你話第一時間要講俾邊個聽？
有嘢想講啊？我決定咗唔辭職啊！出邊揾唔到嘢做咩你？今次知道 GFS 資料失誤事件，對我有好大嘅睇法。原來 GFS 係冇人會單獨行事嘅，任何人一出事就會有大班人支持。我知我將來會有好多嘢要克服，但係我更加知道你哋一定唔會遺棄我嘅。你咪攞嚟搞啦，辭咩職咧？梗啦，3多錢 training 梗係要啦，用完再用㗎啦。你當我係垃圾啊？係啊，垃圾車啊，拎住佢啦，行啦。咦 ，Carrie， 你想飲咩啊？我自己攞得啦。咁我出翻嚟先。做咩啊？你哋及住我哋啊？頭先阿 Ben 啱啱收到 Paul Sir 消息，佢話嗰個小朋友先天性心臟病，所以佢死唔關任何人事。搞掂啦咪？做咩都係咁嘅樣嘅你？我有種好奇怪嘅感覺啊！咩奇怪感覺啊？頭先咧，我見到你咁關心阿 Sam，我真係想做你朋友多啲。你呷佢醋嗱，關心朋友嗰種關心咧就唔同嘅，係一個關心同事同埋朋友。男朋友關心女朋友嗰樣咧就係放喺心裏邊嘅。啊，你咁 cool 咁 smart， 咁有啲嘢唔使講出口噶嘛。我知啊，咁每個女仔都想做佢男朋友心目中最重要嗰個。你做咗你唔知啫嘛，我知啊嘛，第幾位啊嘛。嗱，我排名不分先，我屋企有幾個？嗱，我爸阿媽啦，你啦，隻狗啦，我妹啦，我屋企啦。Auntie uncle 唔計啊！總之我話俾你聽，如果有一日我發覺我唔係你心目中最重要嗰個咧，我會走嘅。你講真㗎？你放心啦，到時我用擒拿手擒住佢，就唔得㗎。喂，覺得今日心情特別唔同咁啊！今日正式翻嚟 GFS 喎，係咪好似叉足電咁樣，同埋好 high 啊？吸毒咩好 high？冇幾多個人啊，好似你咁啊，翻工翻到上晒癮嘅。你哋知㗎啦，我不嬲勁中意呢份工啦，我死都唔走㗎啦。咁我就真係冇你咁 high 啊，不過諗咧都係留翻喺度好啲。你肯定唔捨得啦。諗清楚就好啦，不過唔得咧，唔好夾硬嚟啊！唉，有冇搞錯啊？你哋一翻工就掛住傾。阿 Sir，冇啊！講起阿 Sam 今日正式翻嚟咧，我哋戥佢開心咯。翻嚟咪開心咯！我哋 GFS 一家人嚟噶嘛。喺寒風凜凜啊，真係少一家人出親情牌咧，真係係嘛？係，我哋顧明個老豆啊嘛。喂，係啊，阿 Sam 啊，你知唔知啊？如果你再唔翻嚟咧，阿 Tex Sir 話咧要登報㗎啦，到時我哋弊嘅，我哋要講。講笑啦嘛，好講笑啦。OK， 咁啊 ，Derek 同 Rocky 照舊跟我同 Gil Sir 出機做咩事？今日多咗阿 Master 同阿 Sam 咁啊，熱鬧好多啊！好啦 ，Sam 啊跟我輕仔啦，做 training。Master， 我做成點啊？好嘢喎，放咗假之後都冇退步啊！咁我咪可以出機做 training 啊？又冇咁心急，我遲啲會通知你㗎啦。快啲搞埋啲嘢先啦。OK。搞掂。嚇？喂，有冇呢個字㗎？你讀得書少，我唔怪你。喂，唔係喎，真係有喎。唔係啊，咁都有。砌中文我贏緊你啊！咪玩啦，係咪有中文砌字啊？買課睇啊！好啊 ，Sam， 做咩啫？唔好唔開心啦。我大佬咧最驚就兩樣嘢，一樣就係輸，第二樣就係冇 face。你仲要係佢徒弟喎，你唔掂咪即係佢唔掂，所以佢冇睇住你衰嘅。我知道自己有問題，又話要辭職，咁 Master 仲點會對我有信任啊？
誒唔會嘅，學 Ben Sir 話齋 ，GFS 係大家庭嚟㗎嘛，點會有人歧視你啊？冇錯啦，不要問，只要信 GFS 係冇壞人嘅。冇錯，起碼我大佬唔係啊，仲有 Ben Sir 都唔係啊。仲有啊，你又唔知咩 Sir 諗乜？嗱，好似我師傅咁啊，我都唔知佢諗乜㗎。係咯，Ben Sir 都唔知跣過 Kevin 幾多次啊！嗱，但係咧，最後都係為我好啫。冇錯啦，啲阿 Sir 跣你揦落你咧，其實都係有益有建設性嘅。你唔使理我大佬點諗㗎，唔好揦埋口面啦。你睇你唔使占卜啊，都知你冇人行啦。醒啲，醒啲，醒啲！誒，仲要粗 fit 啲，冇俾 Max Sir 跣到。係啦，繼續啊，嚟啊！到你啦，到我未啊？點解有本書㗎？哦！你個假洋鬼子啊，唔怪啲英文咁勁啦。唔識再玩個，係咯。嗱，邊個再偷睇字典請食 pizza？好啊，輸咗都要請。傻仔勤，你攞定錢出嚟都得啦。睇下點？好啊，繼續啊！嚟啊 ！Nicky 姐。點啊？重啊！等我幫你拎啊！咁客氣啊！咁啊，張凳阻住你啊嘛，咁啊，好。十足九頭，邊有所求啦？唔係啊，其實咧，即係諗住問你啲意見啫。即係如果 Nicky 姐遇到啲至驚嘅嘢咧，你會點克服啊？至驚嘅嘢，我冇乜嘢驚嘅。至驚咪驚俾阿 Ben 知我孭佢咯，俾你踢爆咗啦。好耐年前啦，咁你但不結成過啊嘛。係有做過嘅嚇，係時候要內疚下啦。點啊？有咩要克服啫？咪索性咗去問阿 Ben 咯，話唔定佢省完你之後會俾翻啲牽絲嘅。即係如果我有問題嘅問阿 Ben 啦，但係今次有問題嗰個係 Sam 啊。咁熱心，想追人啊？唔係嗱，朋友啫。阿 David 阿 Wing 都係咁幫我，諗住幫下手㗎咋。你唔好誤會啊！男同女啊，邊有咁多朋友做㗎？不過見你咁為朋友啦，嗱，俾啲意見你啦。但係咧，唔知你識唔識做啦？想點啊？我有咩數先？一餐飯，你揀地方。真夠朋友啦！嗱，話過你聽啦嚇，我細個咧好怕黑㗎，因為黑媽媽咧唔知突然間會走啲咩出嚟㗎嘛。咁你點克服啊？嗰陣啊，我爹哋媽咪移咗民，成日咧揾藉口走過去阿 Ben 嗰邊，等到好攰先翻去嗰邊瞓咯，一覺可以瞓到大天光嘅。不過咧好衰唔衰，有一次大停電，咁啱阿 Ben 又去咗旅行喎。咁點啊？死咯，死頂啊嘛，唔通報警咩？咁頂客慣咯。睇你樣啊，真係唔醒目㗎，講咁耐都唔明，試得多咪得咯，蠢！喂，你唔似會諗翻套戲講咩嗰啲人嚟嘅喎？嚇唔使啊，我哋陪睇嘅啫嘛。你咁講咧有兩個假設，一係咧你就全場都淨係望住我一個，一係咧就瞓足全場。有冇第三個更加合理嘅理由啊？有第三者出現。終於都講真話啦！唔係啊，我睇到你嘅時候諗起阿 Sam 啊。阿 Sam 咪決定咗唔辭職咯，你仲擔心啲咩啫？係啦，有咁有型嘅 Sir 教，點會辭職？咁問題就係佢心理病嗰邊。你係空勤主任嚟嘅咋，係負責上山下海拯救生命。呢度同埋呢度嘅問題咧，都唔係你同我嘅專業。GFS 唔係不嬲都強調要量力而為嘅咩？啱嘅，量力而為。點啊？有咩高見啊你？有啲嘢咧，唔係你話想做就做到㗎。尤其是係心理病，好靠 patient 自己去克服㗎嘛。仲有啊，呢段時間咧，你係陪我㗎喎。你諗第二個女人，你唔驚影響到我哋之間嘅感情嘅咩？你唔使我開啲鎮靜劑俾你冷靜下？好啊，我要食藥㗎啦。Sorry 啊，唔好意思。喂，阿 Sam 嗰度咧，你係醫生，你幫幫佢㗎。幫下手啦，幫下人啫嘛。keep 到啊，狀態唔錯啊。Max Sir，搞掂啦。好啊 ，good job。Max Sir。做咩？其實你係咪對我冇信心啊？因為你咁樣講，我樣似係咁話俾你聽。我唔想再喺 hangar 做 training 啊！我想出機證明俾你睇，我係有能力㗎。
咁你包唔包你下一次 training 出機嘅時候唔會發生上一次嘅問題？我會盡量去克服。嗱，我哋 call out 係出去救人，我唔希望我同事係被救。每一次咧，你出去 training 嘅失敗咧，會形成你越嚟越大嘅壓力。你認為我放心俾你一個人去上機？你係咪覺得我唔適合呢份工？我係咪要辭職啊？係，我早同你講咗啦。我只係諗緊揾唔揾你去做白老鼠。好啊，我試啊。講乜鬼啫？你知唔知我試咩啫？或者賣你豬仔啦。總之我唔想再喺輕柔做 training 啦。我再唔出機，我怕就算我唔辭職都俾人炒啊。咁一於咁話嘅咯，做白老鼠嘅咯。嚟咗啦！係啊，嗱，你早到咋，我哋冇遲到啊。我冇話你啊。哦，喂，陣間咧你就要當係白老鼠咁俾人試驗喺裏邊。就係嚟睇心理醫生啊！係臨床心理學家 Dr. Fox 咧係我大學嘅師兄嚟㗎，佢做咗臨床心理學家咧好多年㗎啦。阿咩問我有冇人幫到你，我咪即刻諗起佢咯。嗱，好彩我女朋友記性好，如果唔係你冇得救。係啊，我仲記得你點樣得罪我添啊！冇咩？我得罪咗你咩？冇咩？冇咩？喂，咁緊張啊，放鬆啲啊，陣間好似傾偈咁得㗎啦。知道。施小姐，可以入得去啦。兩位坐低等等啊。好啊。Dr. Fox 啊，施小姐嚟咗啦。唔該，施小姐，即坐。你可以叫我 Owen，send 咗啊。個個都叫我做阿 Sam 㗎。OK， 阿 Sam， 你嘅事 Carrie 同我約咗提過，唔需要太過拘謹，當朋友傾偈咁得㗎。咁我需要點樣配合你啊？你只需要放鬆你嘅心情，我哋就可以一齊合作，揾出解決嘅方法。簡單啲講，我會問一啲可能勾起你唔想回憶嘅事，個過程係會令你好難受，就係要你直接面對自己嘅問題，先可以克服到難關。咁我盡量啊。好啊，我哋開始啦。Sam， 點啊？同 Dr. Fox 傾成點啊？啊，冇乜嘢啊 ，OK 啊。咁咪好啦。咦？阿 Master 咧？佢落咗去攞車啊，喺樓下等我哋。你落去先啦，我同 Dr. Fox 打下招呼。嗯。Come in。Dr. Fox。Carrie，跟住。阿 Sam 嘅情況點啊？佢保護得自己好強，好難入手。我好多次嘗試問佢童年嘅事，佢都好冷靜咁迴避。呢一個係一個好明顯嘅訊息。佢唔單止所有人都覺得佢係冇問題，甚至乎連佢自己都逼自己相信係冇問題。呢個先至係最大嘅問題。如果用一個比喻嚟到形容，阿 Sam 嘅心好似俾冰封咗成1000年咁，所有嘅人只係睇到佢外面嗰層冰，裏面嘅嘢根本完全接觸唔到，或者應該咁講，邊個想伸手埋嘅人都會俾佢凍傷。咁應該點做咧？一個人封閉自己，通常都係基於對人嘅唔信任。如果有一個佢願意信任嘅人，或者可以融化到啲冰，咁就有解決嘅機會。
咁快搞掂啊？點解多得科，好唔好啊？Jackie， 120，哇，飛起走啦！係。Hello， 乖唔乖啊？乖。Jackie 姐好乖啊，自動自覺做功課。係咩？誒阿 Rainy， 佢公司急 call 佢翻去。哦，又要你做 babysitter 喎。唔緊要啦，收翻人工咪得咯。冇所謂啊。沖杯茶俾你飲。唔該啊。爹哋。搞緊咩嘢？做功課麼？唔該。唔該晒。坐啊。好啊。啊，好香喎。係咪啊？普通嘢嚟嘅啫喎。點啊？今日忙唔忙啊 ？OK 啦，做咗一個沙兩嘅 cancel， 跟住其餘啲時間咧都攞嚟 train 阿 Calvin。教徒弟係咪好辛苦㗎？睇下佢聰唔聰明啦。如果聰明嘅話，就慳翻啲功夫咯。但係上天下海應該男仔好教啲啦。我見到阿 Sam 都好似幾辛苦啊，始終都係女仔。唔係啊，阿 Sam 不嬲好獨立噃。我覺得佢有時仲硬淨過啲男仔添。我反而覺得阿 Sam 比較依賴，又有心理障礙。你知阿 Matt 又係佢師傅，佢幫人啊上晒身咁嘅。阿 Matt 咧係好人嘅極品，亦都係凡人嘅極品。我覺得阿 Sam 嘅問題，如果佢哋肯面對嘅話，一定可以解決到嘅。呢句説話我同佢講咗好多次㗎啦，你有機會幫我講多聲啦。冇問題啊，不過唔好諗住有結果喎。收得唔係好清楚，可唔可以重複 over？ 呢咪而家做完 B check， 轉翻做13 seat Cassie Wet roll over。收到，而家裝好再 call 上嚟。over。Roger。Air command Cassie Wet 46 airborne L202 at 1027 with patient on board. ETA 1 chai 15 minutes。Roger。呢個 Yankee 咧係個灣仔。HQCCC 有 mission 要我哋幫手送 PT 去做嘢。10:15用 L2 21 troop seat Cassie West standby 主號細機 Whisky 做。OK。Apon。Off 士。請講。唔好意思，啱啱接咗個 P off 士。呢咪轉翻做21 troop seat Whisky John EMS Case over。收到啊，裝好之後 call 上嚟。Roger。係頭先單 trooping 想報 ETA， 咁 PTU headquarter 10:50冇問題。唔好意思，頭先單 trooping 突然間 cancel 咗。好，冇問題，唔緊要。頭先單 trooping 咧就要 cancel， 不如用呢咪去做 Cassie Wet。OK， 你通知 Apon。好啊，我即刻通知樓下個關 crew。Apon off 士。請講。呢咪唔使裝21 troop seat， 轉翻做13 seat Cassie Wet over。GFS。Cassie Back A case 石壁 LT04 去灣仔，心臟病發，男性72歲，要擔架，2 列氧氣，冇傳染病，2個 escort。OK， 收到。咩 case 啊？係 A case 啊，由石壁去到灣仔，係。Movement for Cassie Wet 55 aircraft type L2 4 POB airborne from GFS。誒，阿 Jason 借個 walkie 嚟。阿 Ben 叫 over。阿 Ben 請講。咖喱麻裝咗21 troop seat， 做唔到 Cassie Back， 有冇其他機 stand by？ 等等，不如轉用 whisky 啊！我通知關 crew over。OK， 轉用 whisky，Roger out， 唔該。whisky。我啊，由皇家香港輔助空軍做到而家，都未試過搞咗呢個 roll config 㗎。我專員叔嗰度啊，一鋪就俾你哋玩謝啦。哥打華仔接㗎，我哋都係跟住佢做㗎咋。
我係收上面 call 來 order 做。係照 order 做就唔會錯啦。係咪樓上改咗 order 冇 call 落嚟啊？我冇再收過，跟住得佢收過 order 啫。當時我見到部屋企屎時候，咪埋去睇下咩事咯。根本上唔係啲咩 order 嚟嘅。喂，你唔好賴得賴喎，你唔係做錯，你自己唔敢認嘛。而家拗有咩用啫？要錯就全組人錯。嗱，好彩冇出咩事咋嚇。算啦，我保你哋大啦，大佬。以後聽清楚先至做，唔係玩㗎。開工啦，醒定啲啊！你又搞咩啊？你都唔細㗎啦，你做嘢可唔可以上心啲啫？你未問阿姐係我錯。呢度唔係玩玩下㗎，少少嘢做錯咗都會影響好大㗎。你根本就對我有偏見。唔好喺度嘈，清咗一件事先再講。我對你有冇偏見都好啦，總之我唔想你搞出事先嚟後悔。知唔知我哋定翼機嘅機翼上面有一個 de-ice boot system 嘅作用係咩？攞嚟溶雪嘅。其實入得 GFS 咧都唔係細路仔啦，你唔使咁擔心華仔。佢份人係有啲小聰明，但係做嘢硬係唔嗲唔吊，成日都闖禍㗎。但係件事未知道邊個錯喎。佢咁大個人咧，除咗轉校同埋轉工之外，唔認錯都係佢強項。等件事清楚咗，咁佢係新嚟嘅，俾少少時間佢啦，可能係好事嚟。No section, right hand side, left hand side， 同 tail 都 OK。阿華，你搞掂嘅，過去幫 Whisky 裝埋個開始。部機等咗咁耐咧，個 engine 仲有黑煙喎。部機啱啱飛完，有黑煙係好正常㗎。我 check 過 engine 嘅 oil level 冇問題啊，機身又冇油漬，完全冇問題嘅喎。咁但係啲黑煙好似比平時多啲啊，仲有個 engine 好似過平時。你估你隻手嘅感覺準定啲儀表準？做嘢啦！睇晒㗎啦，嗱，隻機 pilot 都冇落蛇喎，架機有問題。揸嗰個冇理由唔知㗎，會唔會 shut down 嗰陣時有問題，所以個 pilot 唔知啊？係嘅，我哋都 check 到㗎。嗱，引擎個 oil level 冇問題 ，air intake 同 exhaust duct 又冇事，油格又 OK 啦。嗱，或者咁啦，今晚再做呢個 C check 洗 engine 嗰陣時，再 check 清楚。大家基金咪要做 primary ER， 會唔會唔係咁好啊？不如 call control room 叫佢哋轉機 standby。架機都係做呢個 B check 先出去㗎，唔會有問題㗎。又出機啦，出去做嘢先。我會 mark down，交代今晚班手足再 check 清楚。Superline to zone 1206. Captain to crew, we have a minor problem here. Number 2 fuel pressure lower. Prepare your emergency checklist. 唔係咁嚴重啊，暫時 OK 咁啊，為安全起見，我返 base 回一隻機。Roger. Air Command Pacific 55, we have a number 2 fuel pressure lower caption. RTB for change aircraft. Heli 55 Air Command, RTB 響 A 堂轉機 ，Victor standby, over。應該係其中一個 oil pump 出咗問題，有啲計油走咗入嘅引擎嗰度，要成個 oil system 再跟一次。華仔今次仲準過隻風濕腳啊！未 book 先知，摸部機就知咩事啦。
撞口掛啫，摸下支冇盒片咩？架機壞親啊，多數都係引擎壞㗎啦，梗係噏得中㗎。仲喺度講廢話，開工啦 ！Jimmy，Hi Ben， 今朝搞錯 road traffic 單嘢，我知道邊個係真兇喎。睇你呢個樣我就開心啦。邊個係真兇先 ？Ops apron radio check how do you read？ 你今朝就用呢個 walkie 啊？呢部壞鬼 walkie 啊！一有干擾啊就甩甩咳咳咁㗎啦。上面師傅講咗，嗰陣連續接咗幾個 order， 又改咗幾次 road config， 最後嗰次未 confirm 就接到個 call， 咁個 walkie talkie 又壞，但係上面又唔知道，所以先有啲咁嘅誤會。咁都好啲啊，補翻住個 Jimmy 叔個朵啊！聽日下午茶我嘅。哎，多謝喎。係啦，架機揾到咩問題啊？哦，個 oil system 有啲問題啫，跟緊㗎啦。我咁耐都未試過，一日 call 喺度轉2次機。我都未試過俾個新仔啊，早過我聞到隻機有事啊！咧阿華做呢個 B check 嗰陣時啊，都提過我話嗰個 engine 啊開始有啲事㗎啦。不過我見上一手個 pilot 揸過 feel 唔到啊，表面睇下乜事都冇，先到冇懷疑到。啊，點不知真係俾佢聞中咗啊！有翻啲我以前後生嗰個水準。可能佢天生食呢行飯啦，唔阻你啦，拜拜。咦，多多 ，Leslie 今日收3點，仲有個 task 走咗啦。哦，好啊，唔該。唔該。喂？喂 ，Carrie 啊，喂，你收工未啫？你喺邊啊？頭先撞唔到你啊！其實咧，我唔記得同你講咧，我今日要早走，有啲嘢搞啊。我而家知啦。喂，冇嬲啦，冇咁小氣啦，最多咁啦，過2日同你睇戲補翻數啦，好冇？你自己小心啲啊！今晚我再打俾你啊，拜拜。咁好啦，拜。成地都係紙啊嚇！呢啲係紙蜻蜓嚟㗎，係哥哥教我哋嘅。乜你唔係好 pro 嘅咩？玩埋啲咁低能嘅嘢嘅。呢啲嘢好唔 pro 咩？你有冇聽過啊牛頓第3定律啊？多一張紙啊！夠啦，我知你 pro 啦。你今日嚟唔係教我接直升機啊嘛？梗唔係啦。你知我個八婆嚟㗎啦，我想了解下你成長嘅環境啫。你又想幫我克服我嘅心理障礙？係啊，last 呢次㗎啦，搞唔掂就算。就算你知道以前我點樣生活啊，都幫唔到幾多㗎啦。唔係喎，你喺度長大，話唔定可以幫到你。幫到我？我發覺咗一樣嘢，你其實係唔怕一個人㗎。我同你嘅 sister 傾咗好耐，講關於你嘅嘢。你係咪有一次咧，中一啦，第一日翻學嘅時候搭巴士翻學，點知搭錯車去咗粉嶺啊？係啊，嗰陣時咧，我以為係巴士就翻到學啊嘛，見車就上喎。去錯咗地方，又冇錢翻轉頭，結果要行咗成半日先翻到嚟。咁喺過程裏邊，你有冇喊過？咁又冇喎，只係唔開心同埋攰咯。咁係咪一個人啊？咁咪咯。你阿爸咧拋棄你嘅時候咧，我知道呢個陰影係冇辦法磨滅嘅，但係其實佢都教識咗一樣嘢俾你，就係話俾你聽，做人係要靠自己嘅。你記性咁好，你記得細個嘅時候做好多嘢都係靠自己㗎。細個得，點解大個而家唔得咧？我話俾你聽，你嘅強項係乜嘢？就係靠自己，信自己。心理障礙嘢，再講一次俾你聽，係幻覺嚟嘅。其實而家我哋爭少少嘅啫，做埋西 training 就搞掂㗎啦。我可以出機做 training？當然可以啦，不過話時話俾你聽啊，我會針對你嘅弱點而去訓練㗎，好辛苦㗎。平時嘅 training 咧係有另外一個 winchman 咧，佢扮 survivor 嘅，但係今日係冇嘅，例外啲嘅。你真係對我有信心，我會得。
你唔記得自己點樣長大㗎啦？呢咁少嘢難唔到你嘅。放心喎，我哋就喺你附近，有啲咩即刻 call 我哋啊！點啊？對自己冇信心啊？可以 say no 嘅喎。不過咁，我絕對對你好有信心。我有。OK。OK, pilot to crew, roll descent check please. Ranger 1，睇你46，水花大嘅情形點啊 ？Over。Heli 46, Ranger 1, survivor stable. Ready in 3 minutes, over. Roger。講得唔好咧，翻屋企洗碗。抵死標叫佢琴日打邊爐嗰啲沙煲餐碗碗碟碟到家下都未洗咧。唔係話你幫我洗嘅咩？我唔記得咗 ，sorry 啊，你搞得掂嘅。邊有人講4字詞咁靚㗎？快啲啦，講啦。咁 Have a nice day 啦，英文冇咁靚啊！係飲杯，Have a nice day 啊！飲杯啊！喂，你係咪拆樓啊？咩事啊？跟住咪及住佢哋啊？跟住拆個鋪頭啊！你兩個嚟得啱啦，快啲飲翻杯啊，學下阿聲，佢又過一關啦。冇錯啦，嗱冇酒精嘅，唔驚。係咯，阿 Sam 話唔係多得阿 Master 你呢個恩師啊，佢啊真係唔係好得啊，佢當正你恩師咁拜啊！你唔係又講老土嘢啊嘛？唉，唔好講啦，飲杯啦嚇。飲杯。飲得唔得？飲杯。飲杯。慢用咁多佢。我擔心啊嗰邊。好，慢慢行啦。咁大聲啊！好啊好啊。嗰班友真係啊！翻工嗰時候幾認真，玩嗰時成班馬騮嘅。咪似你咯，恩師。喂，我都認真幫佢嘅喎，真係㗎。你呢排咁忙就係為咗幫阿 Sam 啊？都唔係嘅，係咁要幫下佢扶下佢，咁等佢有啲信心啫。哦，做埋心理輔導添。係啊，都係㗎。其實你嗰個心理醫生話要個療程㗎嘛，但係你知道啦，我哋 GFS 咧喺過程裏邊咧係得個機會嘅，如果 miss 咗咧就唔得㗎啦嘛。同埋咧講真啦，你嗰個奧雲醫生咧，我覺得唔係好掂。人哋就唔掂，我驚你太掂，人哋會中意咗你啊！啱啦，我正想問你啊，嗰個奧雲醫生啊，表面上嘅心理醫生，其實佢都識女仔，你有冇試過俾佢？你望住我。黐線！東面嗰邊有霧吹緊過嚟喎。天文台話今日有薄霧啊，不過睇情形應該有成25粒東北風，啲霧應該好快散嘅。由於有霧咧，所以行動迅速，盡快完成呢個 mission。你有冇信心啊 ？OK。個傷者係隻腳受咗傷，要上埋個 stretcher。嚇？頂喎！我對你有信心啊！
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啊，不過佢行咗一大步啦，係咪？啊，但係啲風咧好似轉咗啊，我驚啲霧會吹翻轉頭啊！我哋依家即刻去接翻阿聲啦。Ranger 1 Head 46，風啊突然間轉咗，對你有冇影響咧 ？Over。忽然好大霧啊，視野好差 ，Over。放心，進係啦。Heli 46 Ranger 1收唔收到啊 ？Heli 46收唔收到啊？你唔記得自己點樣長大㗎啦？呢咁少嘢難唔到你嘅。嗱，無論發生咩事都好，記住原地等我哋翻嚟，我哋好快會去到你嘅附近。定喎，我對你有信心啊！啲霧太厚啦，呢個角度啲視野好差。我哋用 instrument climb 到500尺啊 ，Albert engage chopper mode。Roger。我哋依家用 attitude hold， 喺500尺高垂直望落去反而容易見到阿 Sam 喎。佢似乎 OK 啊，我諗過多陣咧，崖邊嗰度會 clear up 㗎。到時我哋再 pick up 佢啊，你試下再 call 下佢啊。而家連 radio 都 down 埋，冇辦法啦，盡快啊！放心喎，女人唔一定係弱者嚟嘅。可以埋去啦。咁樣算唔算公報私仇咧？將個 radio 劈喺度，雖然係壞壞地，但係有得整嘅，唔使報銷嘅。我要多謝佢就真。你咪驚咗佢咩？梗係唔係啦！如果唔係因為佢，我諗我唔會知道可以做到咁多嘢㗎。你講到你好似 pass 咗咁喎，仲有好多 training 等緊你啊！我冇問題㗎。係啦，我知啊，斬斬。不過咁啦，今日嘅表現係尚算 OK 啦。飛翔，真似看海洋，不怕天氣多無常，高飛不一樣，忘記了以往心裏的方向，心太多看不到降落場。創造天空，找我理想，用盡力捉不到